你幫我揸住支魚竿先啊，唔使等我啦，加油啊！老咩啊？我終於揾到你啦！我之所以約你哋出嚟，唔係同你哋玩㗎。我問點解呢個世界唔可以一腳踏兩船，係因為 Sky 健，我都好愛你嘅。而我夾到呢粒，就是中式嘅料子啊。不過唔緊要，等我攞翻呢粒樓翻嚟 check 到係中式定西式，再 call 你。In 2006, we introduced the first in Asia, the Euro 4 engine standard to Hong Kong. 8人在江湖，身不由己，你知㗎？紫薇，我唔係紫薇啊。極地探險家李洛斯博士、著名建築師馮永基、人氣設計師又一山人、唱作環保人盧冠廷，正係具備以上條件嘅表姐。佢哋都係100%愛地球嘅人。推動周紅做義工，去到街頭表演嘅力量，並唔係咩偉大嘅抱負同埋理想，而係觀眾嘅掌聲同埋尊重。珍惜我而家擁有嘅嘢，然後就會不斷咁做到越嚟越好。咁我覺得最緊要係冇怕辛苦。喂，你咁難得先出到唱片，點解你唔屈就下？咁如果肯屈就嗰個就咪流嘅。楊生，我唔好識彈，你應該教我啊。楊小姐大個啦，自己搞掂啦，好嗎？阿楊太，楊生唔理我啊，你幫下我啦。佢留低咁多線索俾我，等我一步一步咁查。終於嚟到呢一日，好可惜啊！就算你阿爸有幾聰明都好，都係難逃被剷除嘅厄運。而你呢個傻仔。Companions are our strength. We may end up differently. We always have each other. 所以陳奐仁同你嘅 band 係差唔多嘅。唔係啦。感覺我講。感覺就係。因為佢哋大家嘅身形都差唔多。希望能夠做到啲嘢係大家覺得啊 ，James 做啲嘢好聽喎。你業餘嘅咧就都可能冇乜所謂，但係如果你揾食嘅咧，就諗清楚下。偷偷地話你知，其實我係用呢隻影娜姐，所以你見到我啲相係好正。哦，見你個樣毒毒地，俾你影張啦。每一個社會必須係有佢嘅特色，有佢嘅精神，同埋有佢嘅核心價值。本來的兩顆細葉榕大得遮蓋着天空，懷抱着亞歷山大爵士號，加上蒸汽大車頭，讓我仿如身在70年代的香港。你書電天線嘅同事做咩㗎？咁梗係想佢哋了解我哋多啲啦，唔希望佢哋當我哋係一般勞工咯。點解啲畫面全部都係我嚟嘅？唔通 Jenny 真係出咗事？係 Gary， 而家咧就喺九巴做緊巴士車長。劉香明，由81年入職，依家已經係33年啦。冇犧牲就冇進步。就算啲科學理據有幾咁犀利又點啊？我連最重要、最關鍵嘅啲嘢都冇。唔通科學要進步就真係一定要犧牲？科學研究冇犧牲就冇進步。揾清。In the setting that I've been raised up, there's a very clear line between local schools and international schools. 佢啲學生上堂好似係 hea 啲啊，即係好多堂都係玩下咁，唔使太認真。The local school kids, I think they're
really focused on academics. 又唔使去抄嘢啊、背書啊嗰啲嘢啦。I don't think a lot of them would be as all-rounded as international kids. I don't know a lot about the local school system, and I'm not proud to admit it because I wish I